喂，各位朋友、各位發燒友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史迪芬啊！而家我身處又係喺蘭波啊！嗱，今日係2025年嘅11月29號啊！嗱，早幾個禮拜呢，大家唔知有冇睇到我之前嗰條片，就係講緊呢個大阪高級音響展呢，就分開兩條啦。如果未睇嘅話，就撳翻呢一度去睇翻啦。又係另一個音響展喎，今次就更加大型嘅，咁啊，但係外國向一啲嘅。咁呢個影音展呢，就係呢個 Audio Section 啊，咁就分兩個唔同嘅展館去做嘅音響展啊。咁啊，其中一個展館呢，亦都係上次嗰個 Hilton Hotel 啦。咁啊，另外有一個呢，就喺邊呢？咁啊，陣間先話俾大家聽啦，我都唔記得咗。今次呢個 Audio Section 嘅影音展呢，就相對比較大型啊，所以我應該會分2條或者甚至3條片呢，去盡量 show 晒所有嘅展館俾大家睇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今次嗰個安排啦。嗱，首先呢，我哋就嚟咗呢個 Audio Section 呢個第一個展館 Hilton Hotel。咁 Hilton Hotel 同上一次嗰個係一樣㗎啦，呢個 Hilton Hotel 嘅別館。咁啊，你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出展單位啦，嗱，比上一次多好多㗎。咁啊，有好多大家熟悉嘅牌子啦 ，Airtight 啦，亦都有Art Novum 啦，咁啊 Audio Quest 啦 ，Audio Technica 啦 ，Orenda 啦 ，Denon 啦 ，Ali、Picasty 啦，係啦，B&W 啦，咁有好多 Elet 啊咁樣，Lumen 全部都有嘅。咁今次係大型好多嘅。咁啊10點鐘就已經開始咗㗎啦。咁我哋上去睇下啦，好嘛？咁呢邊呢個展館呢，就分開4層去展覽嘅，咁就由2樓呢，就一路到5樓咁樣嘅，咁啊有好多啦，咁啊有啲之前都有擺過嘅，我都見到，今次就再多啲啦。好啦，今次我哋由2樓開始睇翻上去啦，好唔好？首先我哋睇緊係2樓先啦，2樓又係好似上一次一樣呢，有好多地方可以賣黑膠啊、賣 CD 啊、抽獎咁樣。咁有好多抽獎可以做喎。咁就2樓呢，咁就今日有2個地方啦。嗱，咁就2樓呢，有個大場館呢，咁就好多唔同嘅節目啦。嗱，10點半開始就已經有一個啦。咁啊，30號亦都有啦。咁就主力呢一層呢，就 Denon、馬蘭士、B&W 同 Darley 嘅。嗱，咁我哋首先呢，就嚟咗 Technics 呢個展館喎。嗱，Technics 今年呢，就犀利啦。陣間睇下有啲咩先。嗱，除咗呢隻 Technics 嘅喇叭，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啦？嗱，呢個最緊要嘅呢，就係呢個1200 GME， 呢個呢，就係1月尾啊，嚟緊2026年1月尾會出嘅一個全新 base 住1200。同埋最新嘅技術加埋落去嘅一個黑膠盤，佢賣成差唔多60萬yen㗎。咁另外呢，亦都有好多相對比較中階啊或者低階 model 嘅黑膠盤啦。咁呢啲全部都軟盤係直驅盤嚟嘅。嗱，咁另外呢，工作人員都好悉心講個盤喎，就算個蓋呢，佢都講得好清楚，即係防靜電啊嗰啲咁樣，佢都有好清楚咁講。嗱，另外咧，除咗1200之外咧，亦都有隻黑色嘅1210 GME 喎。咁啊，今次呢個 show 咧就配呢個 Bassmason 嘅 PP2000。你睇下，其實嗰個金工做得幾鬼靚，全日本做喎，真係靚到絕。咁啊，右下角嗰度有個 Master Edition 嘅牌啦，咁就有一個model number 啦。咁呢一個1200 GME 咧，咁就如果佢銀色咧就限量1200部，咁就黑色而家大家見到呢一部咧就限量1210部。咁另外 Technics 都有好多，譬如 Phono M 啊、唱頭放大啊，或者 Integrated M 啊，咁都有好多呢啲咁樣嘅喺日本見到好多啦。咁啊，但係反為香港咧就比較少見到 Technics 嘅呢啲嘅。嗱，咁另外咧，大家亦都比較罕見到 SC-CX700T Technics 呢對喇叭啦。頭先你都見到佢內部嘅構造咯，同埋右手邊呢個坐地嘅喇叭。咁呢個呢，其實我現場睇咧，佢嗰個金工啊，或者嗰個精細度做得好靚。呢個 SBR1，
咁啊，跟住去第二個展館啦，就馬蘭士 B&W 同 Audio Quest 啦，應該好多人都中意，仲有 Denon 同埋 DALI 嘅。咁啊，馬蘭士不嬲都show 佢嗰個金工靚㗎啦，咁啊今次夾埋個 Della 嘅streaming，咁就全部都 run ready 㗎啦，咁啊其實就冇乜特別新嘢。咁另外Denon 咧就 show 佢嘅 CD 機啊 M 啊咁樣啦，全部都 Ultra AL32已經去到。咁另外咧 B&W 日本咧就 show 佢呢個707嘅 S3 啦。咁啊707 S3 其實喺日本咧就都好受歡迎嘅，不嬲 B&W 好受歡迎噶啦。咁但係咧因為呢個空間即係日本啦，通常一戶建又好啦，啲屋都有啲空間細，咁所以其實就呢個好受歡迎。今次我哋咧就調翻轉，而家由2樓睇翻上去3、4、5樓。而家去緊就3樓啦。咁其實上咗另外一層之後呢，就大家見到呢個Nagaoka 啦。咁呢隻就香港人好中意嘅其中一隻牌子啦。咁今次就賣好多唱頭同埋賣好多黑膠嘅配件嘅。咁啊包括譬如洗碟啦咁樣，或者刷碟嘅一啲嘅刷啦。咁個價錢嚟講呢，其實就中規中矩啦。咁你話你喺咩日本買呢？你俾我就寧願喺香港買，可能會再平啲啲。嗱，咁另外都有 Lumen 嘅喎，咁啊香港我哋個牌子啦 ，Lumen 都有做 show 喎，咁但係咧就好靜態咁擺喺度啦，今次就冇乜特別大嘅驚喜，咁啊再配合 Deviant 嘅呢個 streaming 啦，咁就類似咁樣咯。咁另外 Spec 咧 SPEC 咧，亦都今次有一個 show 嘅。咁佢今次就喺個大房裏邊，我哋一齊入去望一望先嚇。嗱 Spec 咧有好多譬如 M 啊、Follow M 啊咁樣樣咧，其實今次都好靜態咁 show 喺度。咁另外都香港人好中意嘅 Crack Cable 啦，咁呢個就地盒啦，咁呢個都有 show。咁另外唔同嘅 M 啊、Follow M 啊，咁亦都有嘅。咁另外睇埋右手邊呢個位，嗱，你睇到最底呢個位係咩啊？我哋香港嘅 Edison Creation 都有喎。嗱，跟住就去到 Yuki 啦。嗱 ，Yuki 其實其中一個我幾中意嘅一個黑膠盤嘅公司。咁今次另外仲夾埋 Facemation 啦。嗱，好老實講 ，Facemation 咧就除咗 Kondo 之外咧，我其中一個最中意嘅一個牌子就係 Facemation。大家一齊去望望先。嗱，最左手邊咧，其實見到一個唱臂啦，呢個喺日本其實都好好賣，亦都好靚仔，一個叫做刀嘅一個唱臂嚟嘅。咁你睇下啲金工做得幾精細。咁另外咧，趨之若鶩啊，就係 Facemation 嘅 PP5000嘅頭啊，我知道有好多人都訂咗噶啦。咁仲有 Facemation 好多唔同嘅升壓牛啦。咁另外就頭先講Yuki 其中一個最經典就係呢一個盤啦。咁另外 DS Audio 亦都有個唱片陣，咁呢個唱片陣咧就勁啦，60萬 yen。咁呢隻咧就係用電子檢測咧嗰個震動就另外就俾唔同嘅重量佢，令到轉盤嗰陣時穩定啲啦。
咁但係個價錢都真係幾貴下。咁啊工作人員咧就介紹呢個 DS Audio 呢個唱片集就擺喺呢個 TEDx 嗰個盤上面，點樣令到成件事穩定啦。嗱咁另外咧，頭先講 FaceMation 我最中意㗎啦，其中一個咁啊，佢今次會 show 咗兩個 Mono M， 咁就 MA5000 同埋 Integrated MSA1500嘅。咁香港其實都有賣㗎，我冇記錯。咁你睇下幾靚。嗱，佢嘅價錢咧應該係比 Condo 平啲㗎嚇。嗱，佢哋就好興用呢個空軍呢個唔知幾多號嘅唱盤啦，咁啊配呢個光頭啦，咁另外就配呢個頭先刀嘅一個唱臂，呢個唱臂真係好鬼靚，你睇金工，好癲，好癲。咁另外呢個係 AP01下面嗰個呢個零震台啊，就係話輕微嘅震動咧，佢點樣矯正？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就上一層睇 T-Yak 啦喎。嗱 T-Yak 咧應該就係大家啲後生仔啊，或者唔想愛咁大個位啊，咁但係又想聽好嘢，其中一個選擇就係 T-Yak 啦。咁 T-Yak 又有 CD 機啦，又有 M 啦，又有 DAC 啦，好多唔同種類，細細嚿咁樣擺喺個架度就 perfect 啦。我有鄰居咧就買咗幾嚿嘅。10粒鐘都有，咁另外佢都有 TN5BB 嘅黑膠盤，咁如果成套買埋都幾靚。咁另外就佢配合呢個 Kipchi 嘅喇叭。好啦，另外係一個六本木工學研究所，咁啊好靜態咁擺套機喺度嘅啫。咁跟住 Paradigram 啦，咁啊 Paradigram 今次就 Solo 通啊，或者係我幾中意嘅Aurora 生啊，同埋Florence 嘅黑膠盤啊，都有擺喺度嘅今次。嗱，如果大家中意啲相對比較平價少少啦，相對啦嚇，即係冇譬如我中意 Condo 啊，或者頭先見 FaceMation 咁貴嘅咧，咁呢一隻牌子咧，大家可以考慮。咁點解咧？陣間望一望。其實佢嘅聲咧出嚟就比較現代一啲嘅，即係雖然啦，佢可能有石機啦，佢亦都有膽機啦，但係出嚟嘅聲音咧係相對比較現代一啲嘅。咁啊，另外你見到呢個 Florence 嘅唱盤啦，咁呢個係旗艦唱盤嚟㗎啦。嗱，就係講緊呢一個 M， 咁佢我就好推介呢一隻嘅 EL34嘅 M 嘅，咁啊佢有4支嘅 EL34啦，咁就再配合咧就係12AX7 同埋12AU7 膽仔去調味啦，咁出嚟嘅聲其實都幾得。啱睇完呢個4樓，而家就上埋5樓，咁就呢個Hilton Hotel 呢一 part 咧就完啦。咁啊呢一層都有幾間唔同嘅展館喎。好啦，我哋上到最頂嗰層咧，台灣 MYSGJ 居然都有賣喎。咁啊今次一個靜態嘅表演啦。咁另外就見到 JVC 嘅，咁啊 JVC 都有，即係其實都有 AV 去 show 今次嘅呢個表演嘅。咁我哋去望下先。
嗱，最後呢，我哋就去望呢個光城精工啦。大家都好中意嗰個金色嗰個插呢。咁啊，今次呢，佢主力啊，阿老闆呢，就主力去推介呢個嘅電源處理器。咁啊，total 有9個插頭咁堅。好啦，今次我哋 Part 1咧就暫時係咁多啦，咁大家敬請留意 Part 2，我哋第2個展館再見啦。